嘟嘟啊，你睇呢度有幾多隻狗仔？我嚇細佬啊！你知唔知個做咩㗎？呢度係拍短片嘅。嗯？哦，嘟嘟嚇細佬啦！嘟嘟嚇細佬啊！都唔係好夠光。阿笨，阿笨，阿笨，你知唔知你叫阿笨啊？佢好似壓起個槓咁咧，好驚咁樣。呢個條唔係喐。嘟嘟俾細佬蝦咩？嘟嘟你要湊 B B 啦，3個月嘅 B B。佢對我個電話好有興趣喎，你呢隻。你又驚你咁細膽啩？使唔使咁細膽啊？佢見到我揸上電話對住佢，係咁噴口啊！知點解佢叫粉仔？粉仔啊！佢我姓徐噶嘛，佢專啲梳化仔咧，除塵咧。好啊，好習慣呢隻咧，平時咧呢個皇帝仔啊，而家鵪鶉喎，鵪鶉啊而家咁多手嘅，點解你屋企咁多手㗎？瑤瑤，瑤瑤，哇！瑤瑤條頸好熱喎。瞓喺我度瞓。呢度搞咩啊？佢仲食緊藥。瑤瑤有冇發燒啊？冇發燒，我就食緊藥。好翻啲未啊？好翻啲啦，食得講真話。係啊，好嗲人嘅，你摸下你誒冧晒啊！你影個正面先，影下你老豆啦！你老豆就係抱住你嘅而家，知唔知啊？追住阿笨喎。係。追住阿笨喎。喺嗰度睇唔到喎。玩啦！呢隻叫咩名話？豆丁。豆丁，係啊，嗌你啊，豆丁。阿笨未識佢個名啊。豆丁。阿笨。撈馬你殺死人啊你！阿笨。你琴日啦，殺死人啊大佬！係啊。阿笨咧喺度，哇咁黑，你可唔可以行出嚟啊？嚇，單手就抱起你啦！就呢個 B B 仔嚟㗎，你做乜嘢㗎？條尾耷到。喂。細咗隻啦，即係後尾仔走咯，阿笨影個正面先，係阿笨，係啊，俾我影，喺度，阿笨，你知唔知你叫阿笨啊？你係最笨噶啦，所以叫阿笨咯。呢隻係好細隻。幾細隻？阿笨，喂，阿笨呢度。阿笨。收到。跳會雙手。亂啊！急，我買100幾蚊糧嘅，幾鬼細粒啊！幾鬼細粒啊！得俾你落地啦！得，你蝦細佬啊！哇，砌過啊！乜嘢啊？你得唔熟係隻小嚟做出嚟。邊個阿欣？哇！你唔係踩住人係嘛？頭幾話笨到啊！啲蛇冚住咗啊！傷咗嚟咯，我唔緊要，好中意，最中意佢喎。嚇？
以為佢哋係咪睇到大家差唔多顏色㗎？嗯。阿班真係唔落嚟㗎啦。你暫時去間佢都唔會落嚟嘅。講嘅我嚟㗎。係邊條友啊？佢咯，女嗰個。傾嘅，都食得好。做咩咬住隻手啊你？嚇？咬住隻手喺度。咬唔到白牙痕啊佢。好難啊！得得，得得，得得。